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我自己好中意食嘅齋。細個嗰陣時咧，阿媽成日買俾我嘅就係甜酸齋啦。諗起都想快啲完呢條片，可以快啲食啊！即刻開始啦！今日呢個甜酸齋咧，我哋用咗現成嘅炸麵筋去做嘅。咁啊，當然你話可唔可以自己做嗰啲麵筋啊？梗係得啦。不過咧，你係需要過夜嘅去做呢件事，因為咧嗰啲麵粉啊，你要浸一浸嗰啲鹽水啊，成日話係好多嘢搞嘅。不過係咪搞唔到咧？唔係，但係今次呢條片咧，我哋唔好搞咁多啦，因為想快快脆脆食啊嘛，係咪？我相信你都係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除咗用現成嘅炸麵筋之外咧，我哋唔會處理嗰個麵筋先嘅，因為咧我哋要搞一搞個汁先。嘣嘣，個汁咧就係喺度啦，哇，正啊！跟住你咧就要揾一個兜，我哋落咗啲糖先嘅，跟住再落呢個片糖啦，然後落少少水，然後就埋呢一個爐頭度煮一煮，溶咗啲糖先，開個火，開少少抽氣先。嗱，咁啊點解我哋要煮咗個汁先咧？因為其實咧嗰個汁咧，我覺得咧都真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就係個汁咧令到嗰個冇味嘅麵筋咧有味咁，所以咧我哋嗰個重點應該係放喺個汁度嘅。嗱，今次咧我哋點解要煮個糖先咧？就因為我哋想煮到嗰個糖咧有少少焦糖啲咁多，咁啊增添咗咧嗰個甜嘅層次啦吓 OK， 咁同埋咧你會見到，咦有片糖同埋冰糖喎，咁樣咁點解咧？因為落啲片糖咧嗰個顏色又會好啲啦，而嗰個味道咧亦都會又多啲層次噶啦。冰糖咧就係嗰個甜度咧係會實在啲嘅 ，OK？ 好，我哋而家咧煮溶咗佢先。好啦，話咁快就煮溶咗啦，非常之香啊嚇！呢一個糖味，跟住咧我哋就較翻呢一個細火咯喎，然後我落其他材料啦。首先咧我哋要落呢一個茄汁，跟住咧，神水啊 OK 汁，跟住米醋，然後咧落少少鹽嘅。調翻啲甜味出嚟，跟住我哋咧繼續 keep 住細火，等佢慢慢喺度煮下 ，OK？ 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去搞下啲麵筋啦。跟住麵筋，嘣，哇，就係呢啲啦。嗱，咁喺街市買翻嚟嘅，咁啊當然咧我哋就要水洗一洗先啦，梗係。好啦，咁啊水洗完之後咧，我啊過咗2次嘅表面嘅污漬咧，我哋輕輕沖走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深層啲啦，我哋就要霎一霎呢啲炸麵筋嘅。已經煲咗一個滾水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啲麵筋咧成塊放落去啦。你洗完嗰陣時咧，會有啲水咧整出嚟嘅，咁我哋可以揸咗啲水出嚟先。因為其實呢啲炸筋啦嚇，其實咧就係一嚿嚿麵筋再攞油去炸嘅。咁啊，先至咧會有一個炸咗嘅 texture。咁但係我哋唔知佢係乜嘢油炸噶嘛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一定要咧就係烚一烚佢先啦。咁咧就會乾淨好多啦。好啦，你話要咁樣泵水泵幾耐咧？嗱，我唔建議即係太耐嘅。你咁樣泵咧1分鐘咧頂盡㗎啦嚇，已經最好1分鐘之內啦。嘅原因咧就因為你煮得太耐嘅話咧，佢炸咗啲 texture 咧係淋晒冇晒㗎嚇。咁跟住咧，你嗰啲酸齋就會一劈好難食㗎啦嚇。OK， 係我都夠啦已經。跟住揾個筲箕，將全部嘅麵筋咧倒落去，等佢擎一擎水。OK， 就係咁擎一擎水先。跟住，冰水冇錯啦，呢一個咧就係用白開水咧做嘅冰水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麵筋放落去啦。我哋咧咁樣做咧，其實咧就係唔想嗰個麵筋咧再煮啊。其實我哋係想保留到佢嗰個炸咗個 texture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一定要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咧，令到佢咧停留喺嗰個位啊。你烚得太多咧，你又唔掂㗎喎。但係你唔烚咧，嗱唔夠乾淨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整一整佢啦。好，其實咧就已經凍晒啦。跟住預備另外一個兜同埋一把鉸剪。嗱，出邊咧你買嗰啲齋咧，佢係成塊，真係唔會咁得閒咧幫你而家先剪啊。佢係成塊咁做嘅。咁跟住你要嗰陣時咧，佢先至剪嘅。咁我哋喺屋企食咧，咁唔好搞咁多嘢啦，整走咗啲水先。跟住咧就剪一個啱嘴型嘅 size，揸晒啲水先啦。就係咁啦，逐嚿做啦。
咁你揸嗰陣時咧，唔好咁大力，咪揸爛啊！OK， 就係咁啦，剪定先，方便啲又入味啲。做嘢好啦，嗱，我哋一路細火煮緊嘅嗰個汁咧，哇，好靚啦。OK， 跟住我哋咧可以較翻呢一個中火煮滾多少少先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嗰啲麵筋落去啦。嗱，你見我咧係用手攞㗎嚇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擔心咧，如果你哋可能第一次做嘅話咧，可能仲有啲水剩咗喺兜度。如果你就咁一嘢倒晒落去咧，咁連埋嗰啲水都倒埋落去就 which is no good 啦嚇。跟住撈下佢啦，哇 baby， 撈勻佢啦要啊，盡量咧令到每一塊炸麵筋咧都掂到嗰個汁 ，OK， 繼續用緊中火。嗱，我哋需唔需要即係再煮滾佢咧？其實咧就唔係需要嘅，不過咧好容易煮滾嘅。但係點解我講俾大家聽唔需要煮滾佢咧？就因為首先咧炸麵筋咧其實係熟嘅，炸咗噶啦 ，OK， 跟住咧。你洗啦嚇，洗完之後咧，再用熱水泵，咁啊其實係有煲滾咗嘅嗰度。咁然後你見到我用冰水嗰度咧，其實記住啊，好緊要，呢一個咧係嗰啲凍滾水，即係煲滾咗室溫嘅水 ，OK。然後再放嚟呢一度，嗱其實咧好快又會滾噶啦，咁又已經係 ready 噶啦。點解我咁強調呢一個溫度嗰個問題咧？因為如果你真係煮得太耐嘅話咧，你買翻嚟嗰個炸麵筋咧，就真係麵筋啦，一塊 towel 咁樣冇晒 texture，very bad 㗎嚇 ，OK， 好啦，而家咧呢個都 OK 啦，佢哋咧已經係索咗嗰啲汁啦，哇 yes， 夠啦，再揾多個兜，唔好放喺嗰個煮緊嗰個煲入邊啊嚇，我哋攞出嚟擺喺一個凍啲嘅兜嗰度，嗱，類似咁樣啦，咁其實咧最好咧。就係放喺一個咧平面大啲嘅一個兜，不過其實講下我咪有咯，我點解唔放咧？自己真係做翻先，咁樣放喺度，唉，咁咪 better 啦，真係自己都傻下。點解咁放咧？就因為鋪平啲咧，咁佢咧就唔會黐實一嚿嚿咁好核突啦。同埋咧咁樣做法咧，佢又可以快啲變得室溫嘅。呢一個食譜嗰個齋咧，我哋希望咧就係攤透佢啦，攤透佢室溫之後，然後放雪櫃嘅。點解咁做咧？因為咧呢度咧嗰個糖分係較為高嘅嚇，呢一個齋。咁你室溫食咧唔係唔得，但係雪凍咗之後咧，佢嗰啲糖咧又會硬翻少少。咁然後咧你咬落去嗰個感覺咧又會好食啲嘅。嗱，呢個係我嘅建議啫嚇 ，OK。但係我哋俾佢攤室溫之後咧，最好咧都俾佢醃一醃啦嚇，嗰啲汁咧即係索一索，再入味少少，咁就可以行得㗎啦。食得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嗱，呢一個齋咧，我咧攤到室溫之後咧。再將佢咧放喺雪櫃度4個鐘，咁啊已經咧係凍晒㗎啦。which is 咧，我覺得咧係最好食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假如你見到，哇，點解呢一個齋嘅色唔同我出邊嗰啲色㗎？出邊嗰啲橙色好靚㗎喎。嗱，味道咧同出邊嗰啲係一樣嘅。咁可想而知，人哋加咗啲咩？變到咁橙啦！喺屋企食咧，除非你真係想要嗰個色啦，真係唔需要加嗰啲色素噶啦。呢個已經係嗰個甜酸渣嚟嘅，加個色素係搶眼啲，等你好似想食啲開胃啲咁解嘅啫。其實咧係唔需要嘅。頭先嗰個材料做出嚟嗰個甜酸渣咧，同出邊咧一樣，甚至乎好食啲添。咪話我讚自己嗱，大家不妨跟住嚟試下做啦，好好食噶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食。